Hello，大家好，1025 LRT 度，咁今次我哋嚟介紹呢個微影又或者 Tiny 啦嘅呢個 AMTL 27號，就呢個復古一期，係啦，呢個重機版係啦，咁佢原裝係16號嘅，不過遲啲先介紹，咁就介紹咗呢兩格先，介紹咗呢格先，係啦，我冇買第二格嘅，淨係買呢格，係啦，呢格靚啲。係啦，而家開睇下啦。呢個包裝都幾靚嘅，係啦。而家啲重機貼紙都冇晒啊！你包呢個貼紙係咯，MTL 16我有買嘅，遲啲先介紹。OK 嘅架車應該係啦。睇路線先啦。706天水圍循環線，車序141，車廂編號就1001啦。我諗下睇啲貼紙嗰方面先，貼紙嗰方面就 OK 嘅，係咯。呢度有4隻，咁啊3隻啦，呢度全部呢個就1隻，呢度1隻啦又，係啦，呢啲全部都係706。咁可以做單卡噶咯喎，咁樣，哈哈哈！特見，其實我都冇見過呢個單卡嘅循環線，係啦，呢度有1隻，呢度9隻，呢度有1隻咁樣，係啦，咁3部冷氣機嚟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咁佢呢個都唔係好鬆嘅。因為以前買嗰啲係送，不過我都冇開嚟介紹，完之，唉，都唔知劈咗去邊算啦，費事整亂咗，所以唔特登去揾啦。個車序唔知咩事。Oh my god！ 綠色橙色。OK 嘅，冇咩問題。我就頭先就影個車頭啊嘛，十點弓係固定嘅，係固定，唔係軟膠。5期嗰個之前介紹5期嗰個係軟膠嘅，呢個係硬嘅。咁車頂就咁樣啦，3個冷氣機頭先講咗啦，車底應該新模嘅呢個應該，呢個新模具嚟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呢架，我睇下點樣擺先。咁啊，今次呢個復古輕鐵介紹就到呢度啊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